係 I mean 啲褲啊，我冇數我睇喎，睇，睇個樣都似唔齊咯。試接咗入去咯。真，邊有人咁樣飛啤牌㗎？你個上咯。地下咯，地下咯。第一張啊，六級牌。俾你畫上去咧，冇咗啲。開波咯。阿卡你咪打，坐啲咯。一係財，一係鬥。佢唔識坐啲，我哋就鬥地主咯。你識咩啊？鬥地主啊？係啊，識唔識啊？得啊，1、2、3、4、5咯。都得。大一。升球。難啦，開場啲啊咁。我哋計分我哋。1-0。計分。過嚟啦，財啲啦。就啲啦我哋。飛埋嗰副過嚟，等佢自行處理。自行處理啦。唔係都冇。啱啱你就坐呢個位，可能我冇使過一副咁少嘅牌，成日掛住洗副麻雀咧。我知啊。10啊，5、9、10呢邊可能。我真係之後呢啲嘈啲喎，嘈啲喎。你唔會成日去飲酒嘅咩？佢就係講嘈啲啊，點解飲得就係玩打葵波？咩卡牌 game 你都唔識玩嘅？喂，佢要幫助嘈佢啲，嘈啲都要幫助喂。我都好少玩嘈啲喎。係咯，你都唔識玩添啊！唔應該話唔識玩嘅，好少玩啫。唔係我識嘅。係鬥快出晒啲牌㗎。係啊。哦，得㗎啦，係。加先3出先。咁咪2、3、4、5咯。頭先做咗5隻㗎啦，小姐。嚇？唔係鬥地主啊？嗰邊。啊！我就原來我嗰陣時玩呢個。3隻收嚟。喺我度，跟住都喺佢度。你做咩？分大細。係啊。呢間呢邊。記得喎。帶住花紅心。我要救命啦！所以你唔見，呢一叫黑色嘅衫唔係嗰個。戒豬係紅色嘅。呢隻，係啊。緊要。唉，你真係優秀。哦，即係咁順住出嚟。唔使㗎。咁你得，我明啦。你唔好打斷我先。O K 㗎。睇下先，順序係咩？戒豬、花、紅心、葵扇。黑色大啲嘅。黑色呢粒嘢最大。呢粒嘢最大。然後戒豬最大。紅色嘅呢粒嘢咧？第二粒係呢個大。紅色咁呢粒嘢咧？冇紅色嘅呢粒嘢。一個牌得4個色嘅啫。到你啦，紅色同埋。OK。而家係6。7加咗1以上。得2隻啊，師兄啊！1隻啊！你話到時先有得出2隻㗎。咁我咪就好中意。哦，唔係得你就嚟最少話到時先出得㗎。最衰。話上累都唔係好快。我
哇！你玩死人啦，Chris！輸落嘢喂，我好似出真啊！有啲柒。去傾啊！傾啊！喂，唔好睇呢邊，唔好睇呢邊，本身已經亂嘅。大！大快啲先，大啊！你話先。我已經出兩隻啦。阿 Chris 食唔到叉燒啊！一定要唔炸，一定要食㗎，你兩隻、三隻都得㗎。哇！就唔得，但係冇人見過攞個碟咁樣做。係啊，冇人見嗰個碟咁做啫。哎呀，十分要啦，開。你大。黐線細啊呢塊。我睇你玩鬥地主啊，鬥地主。鬥地主3個。係咩？啱啦，我都係出少幾隻嘅。好啦，你最大嘅係。哇！2隻。仆街。加咗未？我冇得出喎。你話先。七仔。咪有爆燈。我頂唔到大啊！你頂我頂先。頂唔到大啊！佢出咗邊隻？佢出咗10啊！真係輸少當贏啊！我唔理㗎啦，而家佢剩翻隻，我輸少當贏。咩意思啊你？巴士大，點都大嘅你。佢攞住最大嗰兩隻，幾大最攞？仆街！我建議出呢個嘅，咁你好似會輸少啲，因為剩低少。嗱，我係講佢而家剩最多嘅。我而家剩最多嘅。係咁我出邊隻？佢淨係得一隻可以出嘅。出呢隻我覺得會俾人打到嘅。咁我出咁我啦，我拉屎你要頂大啊！我都拉屎㗎咋。我拉屎你要頂大啊！咁我出兩隻都你要出最大。可以，我哋係攞出唔到啫嘛。你出唔晒咯，有機會。緊要你照上呢個。啤狗。但係我哋得嘅。啤狗都冇啊！你一隻咩嚟㗎？係我嘅指揮嚟啊！清楚嘅人咯。喂，搞數，剩幾多隻做幾多下波面？加咗未？你嘅剩幾多隻啊？想上下得唔得啊？波面呢個咁容易，想上下啦。想上。第一次感受到勝利嘅，啱啱仲話唔好玩嘅。我繼續開緊啦。咁撚難玩唔係，我冇諗過我會贏咯。你攞住最大嗰兩隻屌喎，主席，差過嚟。係啊，跟住攞出嚟攞隻碟出嚟打蛇咯。黐線！唔係咁，但係我最後贏。你輸咗就唔係咁講，輸咗就唔係咁講嘅，有時候啲嘢。輸咗就唔係咁講嘅。新手保護，新手保護。新手保護期。唔係最好笑嘅係咧，佢乜都冇。佢全部單牌嚟㗎。Pair 3 Pair 5，一隻4，跟住一隻9，一隻10咁樣。哇！好彩佢有個膠袋啫，好似執我冇論3啲油咯。你攞件衫抹下啦。結17尾結啊嘛，17尾。係啊，冇睇錯。我哋可唔可以慢少少啊？可唔可以打慢少少啊？唔急啊，我哋打慢少少。呢邊唔急嘅，我哋唔急啊。我睇下鋪又輸。喂啊，打慢少少啊！咁咪打慢少少出去咯。爭氣。喂，呢個快啊！好嚴快打，大家思考時間唔好超過3秒咁樣咧。咁樣大鑊，跟住就幫佢打。喂啊！係啊，喂啊！牌都未睇啊！哇！一波合屌嘅喂！我屌！喂大佬，唔得喎！你咩牌嚟㗎？好劣喎！好撚閪喎！好閪喎！喂，有3個話換牌就可以換㗎咯！換牌啊！喂，3個話換牌就可以換㗎啦！唔係3個啊嘛，我哋3個咪得。換牌會唔會？係啊，睇下打唔打到咯。咁就唔換啦。啫呢個。點解你打法咁似玩緊鬥地主？係咪我嘅錯覺咧？唔係，
你相信你？咪就地主咁大啊！嚇？哇屌！冇問題嘅。咩牌嚟㗎？好撚亂啊！好亂喎！好好啊！贏出之後最細，喂，出牌啦！贏嗰個。最第二哇，好亂喎牌！真啊！好撚亂啊！好亂喎，真係。我哋搞好撚亂啊！咪講。好亂啊！你副牌。喂，細細地打住先。細細地，咩佬？你都幾細喎？你都好細下口面加咗未？你都好細下喎！你呢隻嚇，手大牌喎！屌好細下喎！細仔地屌你！喺度啦！十仔，我差唔多最大㗎啦。我都接近㗎。冇啦，我冇。我已經大過佢啦。我冇啦。喂，你繼續，你繼續。等先，慢慢就大嗰啲。喂，呢隻細最細嗰隻。 12張係炒沙話，11張炒雙話。仲兩大喎！喂，細啊嘛，真係細啊！冇啦，冇啦。去傾啊！傾啊！呢個喂，呢邊。喂，屌你老味冇牌啊！幫兩嘅，你識我嘅。冇啦，冇啦，快走啦！唔係啊，有啊！點會冇啊？我哋。我一張都冇喎。你繼續啦，屌你老味，你玩晒啊！最細嘅先。哎屌！哎出咗3隻啊，10隻啦。誒，屌你老母！我好似食冇啊！飯。喂，點啊？有冇人要？嗰邊2分。有冇人要？屌！出牌黐啊！啊！唔打啊！好啦，有病喎先。有撚病啊！出牌啊！屌你老母，就隻點分開嚟打嘅？我一隻幾都冇，我先冇。我最大係累喎。開一次係出幾多隻㗎5隻，5隻，最多5隻。嗰邊。最少咧？ 1隻。哈士都可以唔出㗎。你話事唔出我唔出。係咯。有冇啊？有個花。喂，我帶得唔得啊？唔得啊！啊屌！我花。花你哋上，我上唔到。呢度。然後就放低佢哋。你有冇5隻啊？多嘢，少多嘢。哎，真係唔使炒啊！大家都。仆街啊！哦，到你啊！原來呢個都有嘅喎。出多少少先。冇啊！頂大咯，佢。冇啦，冇啊！頂大啦，頂大啊！咋？贏咗啦！屌你！屌你老母啊！你話呢啲咩嚟㗎？跟住我輸最多，我輸最多。全部牌都6、7、8。 4、6、8個係咩嚟㗎？點解3隻屌臉？輕鬆打。我3隻2。八下，你好屌你老撚母！黐下線㗎，邊有人兩隻2分啲人2隻煙屌你老味！ 3隻2，2隻屌下星！咩牌嚟㗎？仆街！好好笑啊！新手屌你老味！分開打，我咪人好咗少少啊！你人性咧？毫無人性真係。咪係咯！佢仲話：我啱啱學識打啦，咩呀？去緊咋？我好撚離譜啊！好過分啊！真係。好過分。邊個優啊？毫無人性可言。我咁樣離譜啊！兩隻點都可以打我仆街。我將啲話，我諗住整大啊，仆街咁大。
啊？身邊太多不平，敏感生命，不想他清醒。等下，點解你唔係同佢哋休嘅咩？食咗飯啦。喂 Thomas 過嚟打牌。好似真係有啲飛入去。陣間轉頭開閘先收啦。難啊！坐呢樣嘢啦，冇所謂啊，我斬到走，你點咋？4年咁早？人哋領我位啊。咩咁早走？咩題？嚇？冇嘢做啊！點解要早走啊？冇嘢做啊！我屌你啊！冇嘢做點解要早走啊？冇嘢做你又唔使叫人頂啦係嘛？戇鳩㗎！你戇鳩啊？冇嘢做點解要早走啊？緊要咯，聽日都打。哦，聽日希哥喺度，聽日希哥邊個係希哥？加埋希哥大依家嗰個啊！哦，空門啊，空門啊！咁啊點啊？咩有講句人？點解咁樣講啊？咁又點啊？你唔知邊個啫嘛？我仲以為陳朗希添，1-0。係啦。打咩啊？